點解咁多紐西蘭嘅同居情侶，佢哋嘅情侶關係似乎只有3年嘅有效期？點解係3年，唔係7年之癢咩？今日我哋嚟了解一下紐西蘭 de facto relationship 同居關係法例點樣可以直接影響到你。喂，你喺邊啊？人在冰室。大家好，娜姐喺度。大家好，我係阿 Layson。嗱姐，我想問下你有冇聽過 de facto relationship law， 即係非正式婚姻法律，即係同居關係啊？梗係有啦，因為咧澳洲咧都有呢條法律嘅。咁喺紐西蘭咧，同居關係 de facto relationship 其實係1976年財產關係法立法㗎喎。冇錯，我記得咧喺幾年前咧，我偶爾咧接觸到一單 case， 咁當時咧係一個外籍嘅即係鬼佬啦嚇，鬼婆嘅同事，咁正正咧係為咗一件事而煩惱啦。咁佢話啦，佢男朋友咧要求佢咧簽署一份叫做 prenuptial 嘅 agreements， 即係婚前協議啊，咁先至咧會同佢結婚喎。咁個協議咧個條款咧係包括，如果咧萬一有一日要離婚，咁呢位女同事咧將會1蚊都收唔到，就係咁啦。咁我認識咗呢條法例咧，咁即係當時啦嚇，咁我就打開眼界啦。咁即係我聽到我就去 research 下究竟係點解咧？哦，肯定係因為呢條法例影響到呢個男子啊。咁啊就係因為呢條法例。呢一個同事嘅男朋友，即係我當時嘅老闆啊嚇，唔好意思啊，唔記得咗同你講嚇，係我老闆嚟嘅。咁佢為咗咧想唔 risk 咧俾人分一半身家，咁佢咧就去咗呢一個尋求呢一個嘅法律建議。咁 de facto relationship law 咧同居關係咧，通常係要符合以下幾個標準。咁啊，娜姐而家咧就會解釋下呢幾個標準啦。係啊，喺紐西蘭咧，如果想一段關係喺法律上面咧被承認咧為同居嘅關係嘅話咧，咁通常咧都要符合4個嘅條件啦。咁亦都唔一定全部要滿足㗎。咁其實係真係 case by case 嘅。係。咁第一咧就係關係嘅長度，要一齊生活咧最少有3年。不過咧，亦都唔係絕對嘅喎。咁如果你哋咧有共同嘅小朋友啦，或者係有實質嘅經濟嘅依賴，即使咧係未足3年嘅話咧，呢個關係咧都可以被視為咧非正式嘅關係，即係同居嘅關係啦。咁第二，財務嘅依賴，咁咧同處理財務同埋互相依賴嘅經濟咧關係咧，可以咧強化到呢個同居關係嘅證據喎，但係咧佢亦都唔係唯一嘅標準。咁一齊咧去處理財務同埋經濟依賴咧，可以幫助咧證明呢一段關係咧係同居嘅婚姻嚟嘅。咁咧亦都咧唔係唯一嘅標準嚟嘅噃。第三，居住嘅安排。咁一齊咧住喺同一個屋檐下咧，其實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但係咧冇正式嘅婚姻或者係民事嘅結合咧，都會被考慮嘅。第四，社會嘅認同，你點樣咧去 show 俾人睇咧？另一半咧就係自己嘅情侶啦，咁咧都可以係被考慮嘅。雖然咧唔係嚴格嘅要求，但係咧亦都會係其中一項咧要考慮嘅原因。咁咧。總結嚟講咧，就係話冇一個單一嘅標準咧，可以咧獨立去決定咧，法律咧會綜合咧所有嘅考慮關係咧，令到佢咧成為一個整體嘅性質咧，再去咧決定咧呢一個咧係咪真係一個真正嘅同居關係。咁而呢啲條件咧，就係再總結一下，就係關係嘅長度啦、財務嘅依賴啦，同埋居住嘅條件啦，同埋社會嘅認同，都係有助咧去決定咧呢個關係咧係咪符合紐西蘭嘅法律嘅同居關係嘅定義嘅噃。係咯，咁啊聽落咧一啲都唔難咧去 meet 呢啲 criteria 咯，因為有好多咧同居嘅朋友仔都係咁樣嘅。係啦，咁冇錯啦。咁喺紐西蘭咧，一對情侶咧，就算未結婚同居，
都算係合法非正式婚姻關係。咁喺男嘅角度，頭先我都提及過啦，因為有錢人之苦啊，因為怕無啦啦俾人分咗一半，咁咧佢哋就2年貨仔到啦，咁啊玩完啦。咁我估嘅，因為驚踩過界，一過3年咧，咁就瀨嘢噶啦。咁娜姐，我哋頭先咧就講咗男嗰個角度啦，咁不如你講下喺女仔嘅立場，如果個男仔咁樣提出咁嘅條件，當係你本人啦吓，你會覺得點呢？你應該會俾啲咩反應呢？你又會點處理呢？可唔可以分享下？好啊，咁如果係譬如話識咗2年，咁佢突然間提啲咁嘅嘢呢，咁我諗都會覺得好突然啦。咁同埋都會考慮，咦，點解佢無端端即係會咁樣講嘅呢？咁而且又可能懟份嘢俾你簽，咁我都會覺得哇，好冇癮喎！喂，你即係點解你會咁樣？即係我會覺得，咦，究竟呢2年呢，我係即係同一個乜嘢嘅人一齊呢？點解佢會咁樣做呢？即係我諗我會即刻去審視翻呢一段嘅關係咯。咁而我如果佢咁樣做，其實我覺得會即刻冇晒好感，可能甚至會係分手添。係啊。OK， 嗱，咁呢一個呢係因為我識娜姐好多年啦，佢呢個答案呢一啲都唔 shocking 我嘅，我覺得一啲都唔 surprise 嘅，因為佢係一個咁嘅人。咁但係如果嗰個女仔其實好了解呢個男子係非常之有錢嘅喎，咁你又會唔會排除呢個女子一少少為錢都冇呢？又會點呢？如果係我嘅話呢，即係唔係大口氣啊吓。係，我覺得我會有自己嘅能力去揾錢。咁雖然我唔係揾好多錢，但係我亦都未必好需要係財政上係去完全依賴呢個人嘅時候，其實就係意思代表我仲有選擇嘅權利咯。即係我會咁樣諗咯。係，好，呢個好係啊。咁但係亦都唔排除嗰個人係因為佢有錢而同佢一齊，咁其他人係點樣我就唔知啦，係咪？咁嗱，我就其實就係 witness 啦，咁就見證到佢哋呢段關係啦。咁其實我覺得當時個女仔係真係中意佢嘅，咁但係我覺得佢即係你唔知你記唔記得我哋曾經有一集講呢一個嘅竹門對竹門，木門對木門啊？記唔記得？冇錯，係啦，我覺得嗰個男子一早已經係定咗位噶啦，即係知道自己係邊度門，個女仔唔係嗰度門，咁啊，所以佢先至提出呢一個婚前呢個協議嘅啫。咁可能係試佢嘅，都未頂喎，可能係試佢都未頂，咁啊，但係佢最尾都係唔肯簽嘅。咁佢哋最尾都係分咗手啦。但係咧呢一個峰回路轉，隔咗1-2年之後咧。呢個老闆咧又同呢個女仔喺翻埋一齊，但係重蹈覆轍，又係玩2年，又掉咗佢咯。係啊，咁就即係佢哋係逢到差唔多2年，又拎一份嘢出嚟喂你簽啦咁樣。哦，唔使噶啦，因為佢唔會俾佢簽。其實我諗，即係我覺得個男係其實係玩佢嘅，最尾我都係覺得佢係即係好似嗰啲積氣咁樣嘅啫嘛。吓，哦，明白晒。咁樣啦。咁其實，咁我亦都想問翻你，咁如果係你嘅話，去懟份嘢俾你，咁你又會點呢？OK，咁其實呢，我諗我要睇我咩年齡啊，即係我而家嘅年齡呢，我係明白呢份嘢我係做乜嘅。咁我要睇我自己嘅財務情況啦。咁啊，可能我自己又有啲嘅，咁啊佢又有啲嘅，咁啊唔想第日混亂嘅，咁簽咗咧都好嘅。點解咧？我又唔使分俾佢，佢又唔使分俾我，即係唔使咁複雜咯，吓。咁如果我年輕嘅時候收到呢份嘢，我會好 confused 咯，我覺得，吓咁樣咯。我唔知啊，我覺得如果佢拎份咁嘅嘢出嚟咧，我會突然間會有一個好反感嘅態度啊。我唔知點解我會突然間覺得好反感咯，唔知你會唔會呢？咁我覺得呢啲嘢呢係要溝通一段關係，好明顯佢哋就冇溝通啦，係咪先？
好似無啦啦又攞張啤牌出嚟吓呢一個嘅吓葵扇煙，冇人知你諗乜嘅，突然間就咁，即係你一路一段關係不停溝通噶嘛，你無啦啦整對咁樣嘢出嚟咧，其實就係有少少 show off 咯，我覺得好似喂嗱，我好有米噶，你冇諗住分我啊？係咯，即係我感覺唔好啊，我覺得如果我見到份咁嘅嘢，係啦，睇你點做法同埋咩態度係啊咁攞出嚟咯，嗬？冇錯，係咯，好就係咁啦，掂一段愛情嘅 OK 關係終結時咧，正常人嚟講咧係需要時間去處理情緒多過其他嘢嘅。咁好似頭先個 case 咁啦，仲有好多千絲萬縷嘅瓜葛咧，其實好多人係唔會明白嘅，都俾唔到啲咩意見。但係今日我哋帶出呢一個嘅 de 冇錯 facto law 咧，咁係值得大家去呢一個思考下啦。咁如果中意我哋嘅廣播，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我哋下次再見，多謝你娜姐，拜拜，多謝晒，拜拜。